我哋係奉海事處嘅處長要求。好啦，海事處上咗船先講，海事處上咗船先講。所以我唔信特區警察。係得，冇問題。我唔信特區警察。你俾我講，我解釋㗎嘛。嗱，正先生，我同意你講嘅説話。我哋想配合你，我而家想配合你嘅工作，好唔好？多謝。嗱，咁啊，等我轉咗條。首先，我想你停低隻船先，好嘛？叫個船長先停低隻船，然之後海事處就會同你聯絡溝通，咁你大家可以想個方法去解決呢件事。我哋嘅船長已經係聽咗13億同胞嘅 order， 係一定要出發釣魚台，佢唔會停船㗎。你一係就揾船拖咗我哋嘅船走，我哋唔會做一啲喪權辱國嘅事。我哋而家維護我哋領土完整，維護我哋民族尊嚴。你係咪中國人？我想問督察你是否中國人？我答你呢個問題。我哋而家位置，我哋而家100%中國人。我係代表香港警方配合海事處嘅工作，去截停你嘅手船。係咁簡單，麻煩你嘅船長。我想問海事處發生咗咩問題，要我哋架船停船？你而家冇約咗我哋你第二件事，而家講緊第二件事，我解釋你聽。你嘅船行緊8節，海事處嘅船隻係冇能力截停你嘅船嘅，先至揾我哋去幫手截停你嘅船，留待俾海事處去繼續同你跟進，得㗎？我哋正話喺西貢水警基地，我想埋去同你哋傾。你哋西貢水警基地叫走我哋等喺度等海事處嚟，海事處唔嚟，而家我哋出發啦，你又嚟，你擺明喺度搞啲喪權辱國嘅事。基本法賦予我哋出入境自由，我哋犯咗基本法邊條？呢件事咧，我同你講，要慢慢了解翻你較早前嘅遭遇，我都要了解，因為我一路都冇出現過，好唔好？嗱，我想問喺基本法邊一條喺呢架船係違規咗嘅？大家講法律，講法治精神，呢度唔係共產黨我哋犯咗邊條法？你話俾我聽，你咪姓話。我姓麥嘅。麥督察，咁你話俾我聽，我哋依家呢條船違反咗海事條例邊一條？違反咗基本法邊一條？我哋呢個人係咪入境自由？坐低呢個船，我係冇船喺個中間位坐。我知，我頸渴，唔緊要，捱下先。寫我求其揾啲水飲啦，冇乜計較㗎啦。明白。可以話成立你係違反咗乜嘢嘅問題？但係我同你講，香港嘅法例第58章，佢哋係有規管你嘅船隻第3類嘅漁船嘅船隻嘅用途嘅，好唔好？咁你而家證明我個用途做乜嘢？嗱，呢方面我唔係專家㗎啦，所以就要希望你停船，留待海事處去繼續。海事處。我自從08年呢架船開始，海事處係6次係借助你哋水警嘅警力，拖我哋翻水警基地，只係作一個取錄口供，冇任何嘅行動，就叫我哋走。呢個係浪費咗我哋保釣船嘅資源，呢個亦都係一個賣國嘅行為，我哋絕對唔能夠接受。來除漢奸！來除漢奸！我而家收到個指令咧，就基本上可以講晒㗎啦。得，你有你嘅指令。外區架仔。我相信我哋絕對係配合合法嘅做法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唔合法，你可以拘捕我哋，冇所謂。來除漢奸！來抗強權！來除國賊！來除國賊！國賊就係警務處嘅！打倒侵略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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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警方喺度商量緊。佢嗰支就有埋。